日個題目咧就已經係想講好耐嘅，亦係應大家要求咧，就想講下春夏秋冬四季咧出世嘅人咧，佢哋一生人啊嗰個嘅行運密碼。咁所以林記都知道呢一集勁嘢㗎啦。梗係啦。其實好多聽眾咧都係應該攞支筆出嚟記一記低。冇錯。咁啊，雖然咧美儀可能咧講到個春天唔關你事咧，秋天出世啊，但係可能你個朋友關係啊嘛。關事㗎，我媽咪咪春天。係啊，咁即係話你其實一次過咧就可以學識晒咧，就所有人都走唔出嘅四大外命改運法。身邊所有朋友同埋你屋企人係嘅，係啦。咁啊，林記，而家我哋咧做節目咧，都係屬於春天嘅最旺盛嘅時候。咁啊，春天咧就係百花開放啦。咁啊，我同阿美儀咧都好中意，以前我哋曾經都去日本睇櫻花啦，好靚㗎。咁我都拍咗一套電影即將放映啦。我都見到好多相啦，好靚。真係啊，真係啊。係啦，咁啊就將會咧係有講到啲櫻花同埋日本嗰啲誒古靈精怪、神奇水怪啊嗰啲習俗啊嗰啲咁嘅嘢。無論點都好啦，我哋咧就最緊要咩？無論世界怎樣變啦，先變好自己。係咁啊，最緊要自己搞掂啦。係啊，係啦，咁啊今日咧我哋要搞掂自己。係，喂，搞掂自己嘅方法咧就係一定你要知道自己係春夏秋冬咧邊段時間係出世啦。好啦，春天出世通常係指西歷幾多月到幾多月嘅人就屬於春天出世咧。立春之後嘅，即係嘅西歷2月4號之後出世嘅朋友，大約到5月5號到啦。冇錯啦。要睇翻你自己出世嗰年咧嗰個萬年歷咧，你就可以 exactly 知道嗰日。就最準確。即係年年都有褪咗一兩日嘅。但係我就教大家咧，即係2月4到5月5呢個咧，通常都冇乜走雞嘅，爭一兩日嘅。而家美儀都勁嘅喎，都知道夏天咧就係由呢個幾多號到幾多號啊？5月6至8月7附近啦。係啦，咁啊美儀都知道㗎啦。逢親啲6月出世嗰啲女仔咧，就係火最多嗰啲咧，通常就一定靚女兼惡死嘅。咁啊，而家美儀咧功力都大進㗎啦嚇。咁啊，林記啦，秋天出世通常係指西歷幾多月到幾多月咧？係8月8號之後嘅。到11月7左右。冇錯。嚇，咁咧就心機旁邊嘅朋友就馬上你已經即刻咧係知道你係春夏秋啊，同埋而家嚟緊我哋講冬天。冬天係啦。係就幾多月幾月出世，咁你即刻就 mark 咗自己係咩季節先。冇錯，呢個你一定知啊呢個。11月8號至到2月3號。係啦，咁所以咧你就即刻要知道咧自己係邊個季節出世咧，咁跟住落嚟咧呢一集嘅節目先有得玩㗎喎嚇。咁我好快咁講啦，大家可能頭先都聽得好快啦。嗱，咁你到底係邊個季節出世咧？嗱，如果你係西歷2月西歷啊，我哋講啊，西歷係西歷啊，2月4號到5月5號呢段時間出世嘅人咧，就應該係屬於春天出世嘅人。係啊，咁啊在座有冇邊個春天啊？舉手啦嚇。如果你係夏天出世咧，就5月6號到8月7號嘅人。好啦，如果你係8月8號到11月7號嘅咧，你係秋天出世嘅人，得唔得？但係有啲人寫低啦。好啦，如果你係11月8號到第二年嘅2月3號出世咧，咁你就係冬天出世啦。咁我哋阿林記就係嘅。冇錯啦。好啦，今日我哋兩位嘅主持咧，即係我哋做呢行咧就唔公佈係邊個月出世嘅嚇。咁咧就季節咯，季節咯，係啊。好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咧就有個秋天嘅版，嗰個咧就係阿美儀係咪？冇錯。咁啊冬天嘅版咧就係林記。係啦，冇錯。咁我哋首先講春天先啦。咁啊春天咧就係百花開放啦，木好旺嘅，木好旺嘅。咁啊喺過去嗰7年咧，我就過咗好多料俾阿林記咧，就係講如果一個人嗱，聽眾啊，如果你係2月4號到5月5號出世嘅人咧，你個八字一定係傾向於木多。傾向於木多嘅説話咧，就即係你嘅用神咧，一般嚟講有2個用神，每個人原來有2個用神嘅，唔係一個嘅。嚇，咁但係呢個算命法咧係已經2個裏邊一定中一個嘅。另一個咧就要詳細睇個八字，要睇埋個時辰啊，睇埋會唔會。即係個別睇啦，呢個係啦，要個別睇嘅。但係呢個咧冇乜走雞㗎啦。咁所以咧喺大氣層裏邊講嘅咧，都係希望大家去投入啦。呢個就冇衰啦。好啦，2月4到5月5號出世嘅人咧，身邊旁邊嘅朋友，如果你唔係你，但係你身邊嘅人一定有呢個月㗎。如果呢個月出世嘅人咧，屬於春天出世嘅人咧，個林記咧就會提供幾個方法，其實係10個方法唔多。冇錯，係話俾你聽，一世人啊，你只要做呢10樣嘢咧，就係你嘅改運大事。要做足喎嚇。係咁啊，到底呢10樣嘢係乜咧？咁樣咁我哋細數下啦嚇。我其實列咗唔止10樣，不過今日我哋講住10樣嘢先。精選嘅。嗱，美儀都有共鳴嘅，因為嗰個人木多咧，佢自然就好需要
金啦。係啊比如如果一個人要金嘅説話，即係要我咯。係通常嚟講咧就會係中意阿江美儀啲人嘅，因為江美儀係生於秋天啊嘛，哎呦係咪啊？係所以你要多謝當日投票俾你嗰啲人咧。係啊，多謝多謝。佢哋好多人係生於春天，生於春天嘅我已經知啦，當時先，你明唔明啊？好啦，咁所以林記唔好講咁多啦。好2月4號到5月冇出世嘅人聽眾，係你哋上一生人行運，要聽阿林記講俾你聽，係有10樣嘢，咁啊逐樣嘢我再同大家一一舉啦。好啊。嗱，雖然咧我係冬天出世嘅，但係對於春天咧，我都係非常之有共鳴咧，同埋非常之投入嘅，因為我老公就係春天出世㗎啦。哦，有春天代表。特別留意佢咧，究竟點樣可以行運嘅？係啦，師傅頭先都已經係暗示過啦，就係金咧就一定係對於春天出世嘅朋友咧係極有可能係佢哋嘅用神嚟㗎啦，冇乜走雞㗎啦已經。冇錯金係啦，咁我想問下師傅，咁如果佢戴個金鏈啊，戴個手鏈係金嘅，係咪會好啲咧？係啦，聰明啲啦，即仲要講係話就係咧。戴邊一手喎？原來咧，你就算入去間金鋪度咧，吸下啲金咪行一個 round 咧，都行運嘅。哦，咁犀利啊！即係你當然買就最好啦，梗係啦但係你唔買咧，你行過個窗櫥度望下，或者你入去打個 round say hello 咧，都係吸咗啲金氣呢。樣嘢我又有共鳴喎，因為我有個朋友咧，佢又係春天出世嘅。係咁之前咧，因為疫情關係咧，佢就俾公司咧就裁咗員。係咁就之後咧就揾咗半年工都揾唔到。咁然之後咧，我就教佢一個方法啦。你春天出世，唔該你吸下金啦。但係佢就話啊，咁但係佢而家經濟上面未必可以負擔到買好多金喎。然後佢真係咧見一份工之前，佢就走咗去附近嘅間金鋪度行咗幾個圈，係仲要係學阿獅子嗰個八字步啊，哇即係啦，即係好似真係犀利喎咁樣咁樣就行翻。喂，你而家講咗之後，所有啲金鋪可能投訴你喎，好多人入去行入去。係嘛？係啊。咁但係你嗰個同事咧，本身咧生於春天嘅人，記住咧，係每一日咧，你就下晝3點鐘，亦即係嗰個金嘅時間係咧，你先係連續行4個鐘頭運嘅。哦亦即係話，如果你嘅 appointment 咧，或者你要見工，或者你要見個貴人咧，係唔該你約佢係下晝3點後鐘。黃金時間。亦即係所謂嗰個叫做咧，新有時係新有時咧，你係比較容易成功嘅。咁當然，如果你之前已經去買定樽雞精嚟飲下，就係金啦，哇或者你戴個金錶啦嚇，另外你摷晒嗰啲金器嚟戴喺個手嗰度啦嚇，咁都係助旺你個金嘅。咁你記住咧，逢親要金嘅人，亦即係咧春天出世嘅人咧，佢哋係傾向於中意或者係旺咧，係2個英文字嘅，一個咧就係個 G 字，一個就係個 H。咁所以香港嘅名牌店咧，而家美儀好熟啦，有一個咧係 G 字頭，一個係 H 字頭嘅。呢兩個不得了啊！呢兩個咧就係都係大排春場天出世嘅人係啊咧，如果佢哋行入去買咧，其實係會當靈啲啊。咁當然其他都會得嘅，係但係呢兩個特別咯，係咪啊？加分。咁啊，林記，係如果一個春天出世嘅人，佢要揀住幾多樓、係幾多層或者幾多號，通常係邊個 number 你比較旺咧？車牌啊係啊，或者身份證啊，或者手機咧？ 7字或者8字。係啦，咁因為7號咧就係庚金，8號咧就係辛金。係咁呢兩個 number 咧，原來就係金嚟嘅。啊，今日知啦。係咯今日真係爆咗好多啦。咁所以春天出世嘅人咧，不但止多啲去西邊嗰邊咧係旅行啦。咁西邊係代表英國啊、德國啊，成個歐洲。歐洲啦。如果你要設計旅行咧，春天出世嘅人咧就應該去咧係歐洲旅行嘅。咁另外咧最緊要記住咧就係如果你能夠遇到落雪咧係非常好運。咁所以春天出世嘅人咧，每日喺屋企裏邊咧開一鐵雪櫃都行運。啊，包埋個雪櫃。因為個雪櫃咧就係代表金㗎。唔怪之咁啊，而春天出世嘅人好多時咧，佢哋莫名其妙，如果唔夠金咧，佢哋個大廳嗰度咧係會擺一個大雪櫃添，就唔止廚房嘅。即係兩個咁啊，自己嘅寫字樓如果有個房咧，喺個房裏邊又擺一個係啦，要擺一個呢一個雪櫃。咁啊，雪櫃裏邊咧而且擺好多金嘅嘢，金嘅嘢就係指雪糕。咁咪酒櫃咪得咯，全部都係酒咪有咯。酒鬼火嚟㗎女，咩所以你而家講咗個反面教材，嗰個叫做雪櫃，哦雪櫃就係金，金就要食雪糕、食雪食雪糕條哦，一定要咧就係雪住有啲冰喺裏邊，係所以唔好懶啊！你個冰格裏邊要長年都要有冰，咁呢個咧春天出世嘅人咧，像一頭先我哋講嗰度10幾單嘢咧已經行運啦，而家嗰啲夏季嗰啲已經督住我啦，係翻嚟同大家快啲係啦講其他嗰3個季節。哎，師傅講到夏天啫噃，咁心急啊真係。嗱，呢個咧非常之靈驗嘅，亦都係話咧，收機旁邊嘅朋友，係如果你係生於5月6號到8月7號，亦即係夏天出世嘅朋友咧，或者你本身
你唔係，而係你身邊嘅朋友都係咧，我又有啊。其實你已經掌握咗咧，係教佢點樣行運嘅方法。其實喺社交生活上，你可以教呢個。一定用得着啊！係啊，咁啊林記已經蠢蠢欲動啦。係啊，點解會有？我哋個妹係啊，我妹係夏天出世㗎。咁啊靚女啦。係啊，有靚女又惡。係咩？因為屬兔。唔係嗰個唔係，嗰個唔係，我哋都個妹㗎。好啦，咁咧就係一個夏天出世嘅女仔，靚啦，必然惡死啦。咁啊，亦多人追求啦。係啊，但係咧喺佢哋成長過程裏邊咧，佢哋想令到自己好運咧，佢好自然會做咗一個動作係乜嘢？我知道，我妹就真係做咗啦。佢10幾歲已經開始咧，係喺個耳仔度穿窿。而家咧，我數過去有8個窿。8個啊？係啦，一隻耳仔做，已經8個窿啦。咁即係話咧，其實佢就一路係火多，咁所以咧，只要佢一鋥個窿咧，咁其實佢就救咗自己，咁啊使到佢好運啲，咁啊已經救咗8次。即係佢行運先至自己會去穿窿。如果嗰個人本身係生於夏天，但係佢冇鋥耳咧，咁其實佢已經係火多到咧係會好黑嘅。所以用句説嚟講，如果呢個月出世嘅人咧，佢鋥耳咧，其實係會好運啲，包括男仔喎。係，包括男仔都係。係啊。咁紋身算唔算啊，師傅？紋身都算，但係紋身就複雜少少，因為佢關係到火土，就唔係直指水嘅。但夏天出世嘅人咧，佢一定咧係唔夠水嘅，唔夠水嘅人咧一定要去接觸水。好啦，喺風水上接觸水，林記係乜嘢？可以喺北面嗰度啊，北面嗰度可以擺好多。要望住乜嘢？望住海。係啦。或者住嘅地方，如果係北邊有水嘅，就不得了。唔使北邊啊，總之望住個海都得。已經好啦。係啊，或者佢唔係望住海，望住個泳池咯。係喎。所以夏天出世嘅人係屋企嗱，記住呢個重要資訊啊，係唔可以將個屋企個浴缸打走變花灑嘅。嗱呢個咧喺過去咧，我睇過好多夏天出世嘅人咧，佢哋唔好運咧，就莫名其妙買咗間屋之後咧，就將嗰個廁所嗰個浴缸打咗佢，變咗一個企嘅花灑。好彩啫，咁就即刻唔好運啦。佢好中意浸浴。嗱呢個咧就要好大反省，因為香港人咧為咗咧寸金尺土咧，慳啲地方，好多人都將個浴缸係變咗花灑。好啦，如果你係咁嘅説話咧，你就要揾咗你屋企人有冇人係5月6到8月7，其實嗰個人係因為你打走咗個浴缸之後咧，佢就唔夠水嘅。咁嗰個人個床頭即刻要擺翻盆清水。係好緊要㗎呢樣嘢。好啦，同埋師傅你講過嘛，如果係咧，可以喺廚房長期擺煲水都得㗎嘛，係咪？呢個咧就要睇佢成家人係點。譬如有啲人佢呢個要水啫，但係某個人要火咧，咁你變咗就要睇翻個方位，係譬如話西北方代表老豆，西南方代表阿媽，東南方代表大女，東方代表仔。咁你就喺翻個方位嗰度擺翻佢要嗰個五行嘅。我記得師傅仲有個方法嘅，都係好有趣嘅，就係咧我哋嗰啲麻雀咧有個發字噶嘛，擺一個大麻雀個發字咧擺喺自己嘅床頭。你見到點解有啲人咧麻雀咧佢就中意咧就整一隻大嘅發財麻雀咧？因為個發咧就係貴水。咁所以咧通常嚟講咧，如果你本身唔夠水，即係夏天出世嘅人咧，佢哋呢個手袋裏邊咧永遠有隻麻雀，就係隻發在個發。係另外有好多咧就係床頭擺隻麻雀。係啦，我冇擺就冇第二隻嘅喎，係嗰隻發。係得嗰隻㗎咋。好啦，咁啊林記，如果一個夏天出世嘅人佢要旅行，有咩巧妙咧？喂，去旅行梗係搭遊輪啦，係咪先？係啊，咁啊美儀你有冇坐過遊輪啊？有啊，我上次同你一齊上㗎，記唔記得？仲打風啊嗰次。我好怕坐遊輪。大風浪。好啦，今日坐遊輪咧，大家就記得咧，因為你出海。咁我咧就曾經有個客人，佢本身咧就係水咧為佢呼聲嘅，咁佢夏天出世。真係我話你不如去下遊輪啦，咁啊於是擇咗個日子俾佢好多水，咁然後咧就叫佢坐遊輪。我話你坐呢個遊輪咧，你一定會遇到你嘅真命天子。所以個遊輪咧原來咧係一個嘅極水之物。仲係黃桃花。因為你送你去到嗰個海嘅中間啊嘛。咁我就要提議佢一定要上個甲板上面，一上個甲板，見到一個韓國嘅人，嗰個人本身原來係生於冬天。咁啊一搭訕之下咧，而家已經生咗2個。好開心啊！有好多呢啲咁嘅例子。咁所以夏天出世嘅人咧，其實係適宜於游水，適宜於望住個海。北邊咧就係代表水，適合於北上噶。咁所以咧，如果你能夠揾到一間望海嘅屋或者望泳池嘅屋咧，夏天嘅人就發達啦。咁當然水食物嗰方面嚟講，美儀乜嘢係代表水嘅食物啊？食魚啊，食魚生咁算唔算啊？梗係啦，咁魚生就最水啦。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喎，譬如話生於夏天嘅人，佢食條魚咧，
煎魚咁，你話好唔好啊？啊唔好咯梗，係蒸啦。蒸好啊嗬，係啦所以咧原來有分嘅喎。你係中意食煎魚還是蒸魚咧？原來就係根據你個季節嚟定。如果你本身係要水嘅人咧，係就唔該你係食蒸魚。不過佢都自然中意食蒸嘅，係跟住一定中意食日本魚生㗎啦，啊一定係呢啲㗎啦。咁所以呢啲都係啦，就關係到我哋營養學上邊嚟講咧，林記。係咁如果佢食呢一個深海魚油丸啱唔啱咧？非常之適合啦。冇錯啦好好添啊，咁原來即係對於夏天出世嘅人嚟講咧，深海魚油丸咧都係屬於一種咧係加強佢嘅水運。直言啲嚟講咧，係一種行運藥，係對夏天出世嘅人。咁夏天出世嘅人咧，去買名牌咧有時抵啲，因為名牌咧係水字頭嘅英文字比較少嘅，佢係 I 字啊 J 字嗰啲比較少。咁但係咧都有嘅都有嘅。你係名牌專家啊嘛，總會我知揾到嘅啊，有個 IS 字頭啊啊嘛。係嗰個好好㗎，所以嗰個你入去咧話夏天出世嘅人舉手，全部舉晒手㗎係啦，啊係啊即係在座嘅人全部行運咁解啦係啊。咁亦係夏天出世嘅人咧，當佢哋揀樓層或者揀門牌咧，如果佢本身係主人家啦，當然唔係指佢屋企裏邊一個成員。如果佢本身就係嗰個主人家業主，咁通常嚟講咧，中意咧係揀9樓或者係10樓嘅。如果你成日都住9樓咧，你多數係夏天出世嘅人。唔怪得如果你從來未住過行運咁所以呢啲都非常之有趣啦。係咁啊，秋天出世嘅人咧，通常咧就係指西歷咧8月8到11月7。我到你啦。美儀啦，咁啊美儀嚟講咧，就因為佢係生於秋天咧，佢嗰啲金好多咧，通常嚟講佢係唔夠木嘅，係唔夠木嘅人係要戴帽喎，美儀。係有㗎。鴨嘴帽仲要係。係啊，仲有鴨嘴帽。係啊咁如果你嗰頂帽調轉咗嚟戴咧，就唔係甲木，唔好嘅就係乙木嚟嘅，都係木。所以睇你要咩木咯。係啊，咁秋天出世嘅人通常嚟講咧係，都係嗰啲星座咧比較惡少少比較嘅。嚴肅啲嘅，係啦。認真啫，認真係啫。點樣令到佢柔情似水啲咧？係如果要追求一個8月8到11月8嘅女性，係通常係要送乜嘢咧？我送花啦，梗暈係。咗啦，係咪啊？送花之外咧，呢個季節出世嘅送人樓都得嘅。哦，送花好啲。送樓就一定要側邊有花草樹木係啦係啦，即係花園嗰啲好啦，咁樓。啊林記數一數秋天出世嘅人，係如果想行運，係喺呢個衣食住行方面係點樣計？衣服着衫嗰方面咧，其實如果可以嘅話咧，你自己有信心駕馭到嘅話咧，就可以着綠色嘅衫。嗱，基本上其實咧，阿師傅講過嘅衫咧，個五行都屬於木嘅，咁盡量着多啲啦，就唔好太性感啦，係啦，多啲衫咁啊，多啲木啦。我唔係秋天嘅，係啦。咁啊，美儀其實咧就綠色衫或者咧係唔係綠色，但係有啲花草樹木嘅圖案都得嘅。即係植物係嘅咯，係啊，係啊。我電話嗰個係喎屏咧都係花嘅。咦係咦睇喎，下花嘅係喎，嗱咁你啊行運啦係啊嚇，或者之後攞時候啦，有好多多謝戲法啦，多謝未停過啊，係咁喺電視都成日見到你啊多謝好啦，咁啊喺頭髮方面有冇特別講究咧？秋天出世嘅人其實咧，因為頭髮屬於木噶嘛，所以盡可能咧都係多啲去個髮型屋度咧，係整理自己嘅頭髮，係啊要整整齊齊嘅，千祈就唔好咧遮住個額頭啊喂，咁樣會唔會一個男仔咧？我成日都諗咧，啲頭髮長長地，後邊甚至有少少紮辮係梳辮嚇阿美儀見到會中意啲咁話你啊？哦，咁啊因為佢要問你木啊嘛喎，咦，佢扁嘴喎，佢唔中意嚇，咁即係話咧，即係本身長頭髮啲人唔啱你。係但係調翻轉頭，我想問你啦，如果你去日本，日本當東邊，你係傾向於係容易識男仔嘅，會唔會咧？日本即係你講喺日本同台灣嗰啲啊？係啊，日本、台灣、美國都係屬於木多，韓國都係其實係你嘅桃花地嚟嘅。哦啊，你而家猛喺度諗咧，係啊咪即刻去諗下呢啲地方。係啊，呢啲地方咧，因為係木地咧，咁啊對於美儀要木嘅人咧，就可能旅行要去呢啲地方啦。咁所以咧，要木嘅人咧，其實咧傾向於朝頭早，如果晨運咧係會好啲。卯時喎，仲因為要係某時咧5點到7點，如果朝頭早能夠5點到7點，阿美儀早啲起身咧，我係㗎行下晨運咧，係啊咁啊補到你啲木運啦。好啦，咁哇，聽咗呢啲之後，你就醒晒，即刻知道原來年尾要行花市啊，跟住平時要菜市場買下菜啊，又或者去圖書館都得喎，師傅係啊，圖係咪啊？書館就最多木啊嘛。屋企整個書櫃，一定要，好有而且最好嘅要有門嘅。有門嘅咁另外種下富貴竹。咁咧最緊要咧就係有機會，如果日本嗰啲寺廟咧見到嗰啲千年大樹咧，撲到埋去攬佢，咁你就行運啦。喂，美儀你係咪話買樓咁啊？係啊，唔夠厚啊！我想知多啲啊！我想知多啲啊！嗱，譬如咧，即係我哋秋天出世嘅人咧，咩 number 係旺我哋嘅咧？啊咁啊，由於咧秋天出
出世嘅人咧要木嘅。係。咁喺八字神數上面嚟講咧，木咧通常係代表甲木同埋乙木，咁啊大家學嘢啦。咁啊甲乙木通常嚟講咧都係代表英文字咧嗰個 A B 同埋KL 嘅，大家寫低 A B K L， 係同埋呢個 V 都包括埋嘅。咦？咁你一睇嘅時間咧就好大件事嘅。點解咧？你會發現到咧係有一個名牌咧係有齊啊，個字裏邊嚇，咁就係由此可知咧，其實如果秋天出世嘅人咧，其實買名牌咧已經有個方向啦。係啊。咁我哋又唔係打廣告，以事論事啫。但係呢一個英文字咧，嗱，所以要講係關係到你本人嘅英文名。所以如果你係秋天出世嘅人咧，你係傾向於係 A 字字頭 ，Ada 啦，係啦 ，B 字頭 ，Bianca 啦 ，L 字頭，Linda 啦，Louisa，係啊，咁啊或者 V 字頭 ，Victor，K 字頭，姓江啊，係喎，你明唔明啊？所以譬如佢姓江係 K 字頭，唔係你嗰個英文名都賴住少少字，我有 L 要 A B K L V。咁秋天出世嘅人咧，如果你英文名係咁，所以所有嘅父母為佢哋嘅子女改佢哋嘅英文名嘅時候咧，唔該你跟呢一個按命學嚟改，咁嗰個 BB 講咗英文名咧好好啊。如果你改錯咗嘅説話咧，嗰個字唔係佢用神咧，咁嗰個名不但止嗌唔響咧，啲老師嗌佢都嗌唔響咧，咁就變咗嗰度減咗啲改運分。我想講咧，我攞電視劇嗰個係叫 Karen 嘅，又係 K 字頭喎，係啊，你根本都嗰時候嘅時候，你當時根本你要火又叫車，同埋車太喎，嗰樣嘢已經擺到明，全部都係成個局啊！大家記住，逢真車太嗰個太字個太字咧係代表大嘅，亦即係話大車，車咧就代表丙午之火，咁就係美兒咧佢本身係屬土唔夠土啊，所以佢補咗啲火落去俾佢先。嗱呢個所以勁啊！嗱今日我所教大家嘅八字神數裏邊嘅精華就係呢個四。我仲想問埋師傅啦，頭先你講譬如英文名嗰個開頭啦，或者名牌咧就係 A B 啊 K L 啊呢啲字啦，或者 V 啊。我記得師傅講過，如果你買咗個名牌手袋，你可以當埋個手袋係個財箱嚟噶嘛。咁如果係秋天出世嘅朋友喺個財箱或者個手袋裏邊擺一啲嘅利咧，即係擺啲錢喺裏邊，係咪即係擺一字數或者二字數咧？冇錯啦，一字數同二字數咧，就係對於秋天嘅人咧，永遠咧就係一個神秘嘅密碼嚟。亦即係話咧，如果你本身咧係叫做大姐大、大哥大都係一數啦。咁一同二咧就係通常係門牌同樓層嚟噶。嗱門牌咧就係指你譬如話係1號樓啦、2號樓啦，或者係12號樓或者11號樓、22號樓、21號樓，呢啲全部都係屬於木噶。咁如果你本身係生於秋天咧，你買樓嘅時間就一定要買呢個係同1號或者2號有關啦。另外樓層咧，你瞓覺嗰陣都係要1樓、2樓噶。如果你買間屋譬如4層嘅，哇買個 house 好巴閉啦，你唔住得3樓喎，因為本身你係要木咧，你原來係住2樓喎。咁你間房就設喺2樓，3樓就要俾火嗰啲人嚟瞓。原來你係瞓1樓、2樓、3樓、4樓、5樓，全部有跨割嘅。如果你本身而家你係秋天出世，而你本身而家你住嗰間屋已經係11樓、12樓，仲係 A 座或者 B 座咧，基本上唔使睇風水咧，你間屋都已經係叫好風水樓，因為你都冧一中晒啊嘛。中唔中啊？但係如果你唔中，你全部都唔係咧，咁就變咗你間屋咧一定係唔係風水樓。中一半咧就即係話 50-50，就要具體再睇風水。但係如果你中已經基本上呢間屋唔會衰。已經合格㗎啦，基本上。如果你望出去佢要木嘅，望出去見到花草樹木，你明唔明啊？咁呢啲已經得啦。咁其實咧就秋天出世嘅人普遍嚟講咧都係要用富貴竹嘅，因為富貴竹咧就好木嘅。我哋今日講呢個愛命學咧太珍貴啦，所以咧係針對咩？其實針對而家我哋嘅小朋友，因為佢哋小朋友咧啱啱要讀書啦，佢哋揀嘅學校咧嗰個名咧有個五行嘅。咁佢個名裏邊如果英文名，如果英文字，佢秋天出世嘅人，佢英文字嗰學校裏邊有 A B 咁咪啱佢咯。如果佢個中文字裏邊有木字邊嗰啲咪啱咯。所以揀學校咧，你用八字神數嘅按命嚟揀咧，其實已經係手到拿來㗎啦。其實係解決晒人生所有嘅問題。咁啊特別係臨記已經蠢蠢欲動咧，就係冬天出世3月8，到你啦，輪到你啦。2月3號出世嘅人，冬天出世嘅
嘅人咧，就好多我啲潮爆開運營嘅 fans 都係冬天出世。係啊，唔少㗎。好多嘅。咁嗱，佢哋咧就點樣要行運咧？就要靠我哋嘅大師姐咧，醒佢哋幾嚿嘢啦。係啦，第一樣嘢，衣食住行。係最緊要講冬天出世嘅人，如果要食嘢，食乜嘢最行運咧？太好啦！你問我呢個問題，我最中意食嘅，啱啱想講食，其實好容易嘅啫，只要你深深愛上食榴蓮，特別係貓山王，咁你真係冇得輸啊！貓山王咧係屬於極火嘅之物嚟，極好味。咁亦即係話咧，本身如果我哋反翻轉頭，你係生於夏天嘅人咧，其實係隻榴蓮係蝕底嘅。咁如果你係生於冬天嘅人咧，你係應該食榴蓮之外咧，而且要揀貓山王嚟食，因為貓咧就係代表人木，係開火符。咁即係話，如果林記你冬天出世，如果你而家要創業，咁你咪做啲同呢個榴蓮貓山王嘅代理商啦，你想過可以有個貓山王嘅山莊啊！其實8月份咧，我哋潮爆7週年紀念咧，就星馬度直播咧，咁到時其中一個項目就係去食貓山王嘅榴蓮。早午晚宵夜都可以食。我唔知啦，總之你兩個去食啦，唔關我事啊。好啦，咁所以咧就冬天出世嘅人咧，就我哋講下衣食住行。咁啊，林記咧就蠢蠢欲動啦。咁啊，衣服咁啊着乜嘢咧？着衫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尤其是冬天嘅時候咧，喺我哋衣櫃裏邊咧，必須最少要有一件羊毛衫。點解？係啦，因為羊毛衫羊咧就係一個熱土嚟嘅，佢就可以熱土。係啦，熱土令到我哋咧好溫暖嘅。代表住冬天出世嘅人咧，其實食下羊腩煲或者鋸下羊架咧，都係行運嘅。因為羊咧屬於一樣好火嘅嘢。咁點解有啲人又中意食貓山王，跟住咧佢又中意係掂下啲羊毛啊，或者甚至養隻羊啊，或者摸隻羊咧，或者屋企裏邊擺好啲羊咧嘅理由就係因為嗰啲全部都係熱土。咁所以冬天出世嘅人咧，本身係餓咧，係熱土餓火餓得好緊要。所以冬天出世嘅人啊，權威啊，買樓係最好嘅，即係做業主係最好嘅，因為嗰個土咧係為你帶嚟咗安全穩定同埋幸福。但係你買嗰間屋咧，即係你做業主咧，嗰間屋係唔可以喺水邊嘅喎。你唔好懶醒話喺水邊，喺水邊變咗水多喎。要近山。係啦，即係唔好望到海嘅屋，就係冬天人可以瘋狂擁有。我完全望唔到嘅而家間屋，同埋咧喺我西南方度咧望出去咧，其實係我屋企嘅停車場嚟嘅，火嚟嘅。停車場咧就係火，因為架車咧就係火。逢親你屋企裏邊有學神咧，其實就係啲火。咁有學神喺度，你就成日嘟佢咧，我就奉議大家以後唔好嘟。點解咧？因為學神咧，佢係凝聚住一個磁場咁好慢咁樣喐動啊。其實喺風水上咧，學神係一個好好嘅磁場，係令到嗰啲急速嘅磁場咧，迅速係減弱，係慢活文化嚟嘅。慢活文化而家日本好出名啦，嘅意思就係做人要 depth 清楚啊嘛。咁啊風水上邊咧，所謂叫做藏風聚氣者咧，就係所有嘢唔可以急，要慢慢喐動。其實學神咧係為我哋製造咗一個好好嘅磁場嘅。陣間翻嚟同大家繼續講下冬天出世嘅人要衣食住行裏邊仲有啲咩巧妙啦，特別係瞓覺要點瞓，呢個都係有學問。哇，好 high 啊！大家個個喺個手機度篤下篤下記錄低，啊，另外嗰個又揸張紙喺度寫啊。喂，好啦，咁啊冬天出世咧係指11月8號到2月3號出世嘅人啊。呢啲人咧，我哋阿美儀咧就識好多朋友都係冬天出世喎。坐我隔離嗰個已經係啦。係咁點咧？講嚟聽下。喂，我知道咧如果咧你冬天出世嘅人咧，有啲嘢食咗咧係會改運嘅。咁除咗貓山王之外，咁唔係個個中意食貓山王噶嘛？係咪？都未必一定有得食。唔好同我爭。飲咖啡都得㗎喎。飲緊啊！飲緊。原來你嗰杯咖啡嚟。係啊，咖啡嚟。咖啡係極火之物嚟嘅，所以而家外國都爭論緊咧，就話咖啡係咪可以延壽咧？其實我哋用外名學嚟講咧，就直言就話邊個要火嘅人飲咖啡，嗰個人咪延壽咯，就咁簡單嘅啫。所以你唔使研究。仲要係齋啡喎，師傅係咪？中國一早嘅八字神數已經係預言晒呢啲，咁啊最好係齋啡嘅理由咧，落咗奶多咗金，落咗糖啊多咗幾土，咁所以其實齋啡咧就咁飲一杯嘅咖啡咧係極火嘅。咁啊食嘢方面啊，林記
唔要火嘅人要食啲乜嘢咧？食嘢嗰方面咧，我就想講就係辣椒。其實事緣咧，我以前咧細個嘅時候咧就唔食到辣嘢嘅。咁但係咧，我結咗婚之後咧就開始慢慢學人食辣嘢，因為我老公咧就係食辣嘢嘅。係啦，咁而家係越食越辣咯，係越辣就越開心。係咁辣咧得嚟咧，包括咗咖喱、沙爹、麻辣都得嘅。正咁所以點解啲人食到嗰啲麻辣火鍋咧？其實佢冬天出世嘅人食麻辣火鍋咧就行大運。咁但係如果你夏天出世嘅人食麻辣火鍋咧，就一定出事。咁所以呢個咧就同食物有關啦。咦，阿美儀你啲朋友蠢蠢欲動，好多人嘅生活風水上邊都有講究喎。如果冬天出世嘅人喺風水上邊要整啲咩咧？好簡單呢個，就係咧佢瞓覺嘅時候有張電氈嘅話咧就不得之了啦。係啊，咁我所知咧就電氈嘅威力咧不得了。聽聞話美儀你都感同身受喎。係啊，我自己而家咧都有張電氈喺度㗎。純粹係呢個科學嚟講咧，起碼隻腳暖啲，你瞓得舒服啲啊嘛。係咁，通常嚟講會瞓得冧啲㗎啦。好多人話成日瞓唔得冧，或者會屙夜尿，甚至咧個人咧係瞓嘅時候瞓唔得深層咧。其實你如果試下用電氈，因為你冬天出世，咁你嘅血脈唔運行嘅，造成好容易醒嘅。咁所以你嘅血液一行咧，咁你咧就會瞓得好啲。不妨如果你係生於11月8號到2月3號冬天出世，特別係老人家咧，咁你哋啲子孫咧識做啦，就買張電氈俾佢瞓。咁佢咧即刻咧不但止瞓得冧啲，而且有火嚟烘住佢啦。咁就係增加個火運。但係如果唔用電氈，喺屋企裏邊有邊一個嘅地方係火大嘅咧，增加嘅咧？就入廚房啦。咁啊，首先講廚房之前咧，仲有一樣嘢咧，我一定要講俾大家聽啊，就係呢個抽濕機事件啊。呢個必備㗎。點樣咧？你即係我話俾你聽咧，即係好奇怪㗎。我妹同我咧嗰間房咧，其實眼鏡房嚟嘅，即係大家同一個方位啊嚇。咁佢咧就係木多嘅，咁咧我咧就比較水多啦。唔知點解嘅，佢擺喺間房嗰啲嘢咧就永遠唔會發毛嘅。我間房咧開住抽濕機都會發毛嘅。哦，真係靈驗啊！好靈驗啊！所以我哋中國嘅子平命理亦即係而家嘅八字神數咧，即係如果能夠活用喺我哋生活咧，我哋每個人都行運㗎啦。咁所以咧喺冬天嘅人要火咧，佢英文字咧，火係 C 同 D 嚟，係更加易揾啊！呢個好易喺名牌就好多 C 嘅，好多 D 嘅。係啊，咁你又明白點解要入去嗰間 C 字頭嘅？好明㗎，就因為嗰間係火地嚟嘅。咁英文字咧就係3樓同4樓。咁啊，逢親13樓、14樓嗰啲咧，阿林記咧已經走入去住咧，而家咧就行運到咧就燒到不得了啦，因為佢全部都中晒啦。係啊，中晒。咁啊，有啲人咧每個禮拜咧都係準時咧就入馬場兼咧喺度買馬嘅。係兩位主持，點解個人買馬？馬係咩五行咧？火啊！咁即係話，如果冬天出世嘅人，佢係枕住都有買馬或者有入場，甚至係中意賭下馬咧，咁係好運定唔好運啊？梗係好運啦！就啲師傅講咧，點解我哋咧成日都發現咧好多一啲嘅廚師嘅大廚咧都中意即係賭下馬咁樣，因為你做得廚師即係你餓火啦，都係你餓火嘅話，你自然就會傾向去跑馬啦。冇錯。咁啊，曾經有一個例證咧，有個小朋友佢話：我大學都唔知讀乜咁樣。咁啊，原來一睇咧，佢係冬天出世，佢要火。佢好簡單㗎，佢揀乜嘢咧？一定要同啲火有關。所以咧，佢就去讀烘焙又得。第二咧，佢可以去咩咧？做廚又得。第三樣嘢，佢話我想做醫生，我介紹我話你應該做咩咧？去讀嗰個馬嘅醫生。獸醫啊！獸醫係專醫狗同馬，卒之而家入咗馬會做嘅，哇！人工高到不得了。因為原來佢天醫星就係馬，咁而佢又要火，咁所以佢係香港一個罕有嘅醫到馬同醫到狗嘅醫生。咁所以咧，真係我哋睇得到咧呢一套嘅中國八字學咧，只要我哋能夠將佢活用，而好似我所介紹呢啲咁嘅方法，咁啊大家已經控制到個運程㗎啦。今日時間差唔多，亦係咧俾咗好多料大家，咁啊大家跟住呢一個嘅4大賀命改運法咧，去為自己同為你嘅親人咧增添佢哋嘅運氣，咁呢個咧對大家好有幫助啦，好嘛？馬來亞與人相親，與佛相迎，與物相參，與愛相連。愛上明王是我一生期望，坐在寶瓶上是最專熱燙，幾多心魔天魔用索綁，
壽命護衛蒼生於彼岸，拜拜冥王愛艷詩句情話，萬百祈求用愛轉點造化，獅子哮聲一響震懾他，有了愛頓成滅雪大呀，滅雪大呀，滅雪大呀，多年歡欣歡笑可變金沙，愛字是苦嗎？欲望是福嗎？有了愛就能活在當下，滅雪大呀，滅雪大呀，三出因果方現井裏之蛙，愛染就經震，萬物在轉運，今生多愛就是學。